各位早晨，歡迎大家參加今日係2025年嘅最後一個主日嘅崇拜。我哋一同存住一個感恩嘅心嚟到去開始呢個崇拜。喺開始之先，讓我哋將我哋手提電話校向靜音，我哋可以好專心咁仰望敬拜我哋嘅神。聖經咁話：你到神嘅殿要謹慎腳步，因為近前聽勝過愚昧人獻祭。你在神面前不可冒失開口，也不可心急發言，因為神在天上，你在地下，所以你的言語要寡少。就讓我哋去安靜，全心咁去轉向主，仰望佢。佢要進入你同我嘅深處，以靈以誠敬拜宇宙中唯一嘅真神。我們不致消滅，是因為耶和華的慈愛不致斷絕，佢嘅憐憫永不止息。每一個早晨，這都是新的。你嘅信實極其廣大，我哋一同低頭祈禱。在天父，喺今天嘅早上，我哋以感恩嘅心嚟到去敬拜你。求你開我哋嘅眼目，使到我哋可以見到你嘅榮耀；開啟我哋嘅心思，使到我哋能夠明白你嘅旨意同埋話語；開廣我哋嘅心靈，使到我哋以誠實同埋敬虔向你獻上當得嘅讚美。願主預立我哋今日喺你面前嘅敬拜同埋頌讚，奉主耶穌基督嘅名求。接落我哋一齊起身嚟到去將每一首詩歌，我哋每一個嘅心思意念去獻俾神。佢從年初到年底，每一日都去帶領我哋，讓我哋繼續嘅嚟到去感謝佢，感謝神，賜我救贖主，感謝神。豐富完美，感謝神過去的同在，感謝神常恩美，感謝神賜溫暖春天，感謝神成熟秋天，感謝神沒乾枯眼淚，感謝神。我望你，感謝神，禱告夢應允，感謝神，美夢垂聽，感謝神，渡過了風暴，感謝神，豐富供應，感謝神，賜我福娛樂，感謝神。我得愛，感謝神無比的慈愛，感謝神無限恩惠，感謝神賜路旁玫瑰，感謝神玫瑰有刺，感謝神賜我聽溫暖，感謝神。福主，感謝神。
者永遠不停。感謝神，讓我哋一齊嚟到去開口，用神嘅説話嚟到去讚美佢。主啊，你世世代代做我們的居所，諸山未曾生出，地與世界你未曾造成，從亙古到永遠，你是神。你使人歸於塵土，說你們世人要歸回，在你看來，千年如已過的昨日，又如夜間的一覺。你叫他們如水沖去，他們如睡一覺。早晨，他們如生長的草，早晨發芽生長，晚上割下枯乾。我們因你的怒氣而消滅，因你的憤怒而驚惶。你將我們的罪孽擺在你面前，將我們的隱惡擺在你面光之中。我們經過的日子都在你震怒之下，我們耗盡的年歲好像一聲嘆息。係啊，就好似我哋開頭所讀嘅經文咁，我哋不致消滅，係因為耶和華佢嘅慈愛不致斷絕，佢嘅憐憫永不止息。每早晨這都是新的，你嘅信實係極其廣大。就讓我哋繼續向神去發出感謝嘅歌聲，相信去親近佢，住喺佢裏面，因為只有佢有無比豐盛嘅慈愛。讓我感恩，一直是你施恩眷顧，你對我的心恩厚愛，教我心穩固。讓我感恩，遇患難你親手扶持，賜我信心引領前程，我更渴想你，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讓我終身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跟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榮耀永歸於主聖名，讓我將身心交託在父你手裏。然而，我常與你同在，你抬着我的右手，你要以你的訓言引導我，以後必接我到榮耀裏。主啊，除你以外，在天上我有誰呢？除你以外，在地上我有所愛慕的。我的肉體和我的心腸衰殘，但神是我心裏嘅力量，又是我的福分，直到永遠。讓我哋感恩神與人嘅大愛。讓我感恩，一直是你施恩眷顧，你對我的心恩厚愛，教我心穩固。讓我感恩，遇患難你親手扶持，賜我信心引領前程，我更渴想你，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讓我終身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跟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
接近，榮耀永歸於主聖名，讓我將身心交託在乎你手裏。將我哋嘅神交俾呢位天父上帝。與你接近，讓我終身信服父神，我渴想主愛，跟我侍奉永跟隨，祈求能一生與你接近，榮耀永歸於主聖名，讓我將身心交託在乎你手裏。耶和華，你嘅慈愛上及諸天，你嘅信實達到穹蒼，你嘅公義好像高山，你嘅判語如同深淵。因為耶和華本為善，他的慈愛傳到永遠，他的信實直到萬代。我要歌唱耶和華嘅慈愛，直到永遠。我要用口將你嘅信實傳與萬代。我說，你嘅慈愛必建立到永遠，你嘅信實必立於天。你的信實廣大，我神我天父，在你永遠沒有轉動影兒，永不改變父神每天是憐憫，無始無終常住，是人不盡。春夏秋冬四季，又在中收成，日月星辰時刻運轉不停，宇宙萬物都見證造物主宰，述說天父豐盛信實慈愛，你的信實廣大，你的信實廣大，情神復情神，能經歷神人，我所需用的忍受豐富預備，你的信實廣大顯在我心。神啊，你原本可以施行審判，因為你係一個公義審判嘅神，你卻係選擇赦免咗我哋嘅過犯，我哋感謝你。你赦免我罪過，賜永遠安寧，你常與我同在，安慰人命，求賜今天的亮，明天的盼望，從天降下一片福樂無窮，你的信實廣大，你
我哋一齊低頭嚟到禱告。天父上帝，你信實係何等嘅廣大，你冇撇下我哋唔理，你不但拯救我哋，你俾我哋有永遠嘅盼望，亦都俾我哋有一個豐富嘅人生。天父啊，我哋仰望你，特別喺2025年嚟到最後一個主日，我哋嚟到感謝你。過去一年，過去嘅日子，你點樣賜福我哋？你點樣幫助我哋？縱然我哋當中有遇困難、危險、疾病，你都將我哋嚟到提拔，將我哋醫治拯救，我哋感謝你。天父，我哋過去一年所作嘅工，我哋都交喺主你嘅恩手。求你嚟到去堅固，求你嚟到帶領。我哋知道你恩手伸出並不徒然，所以我哋所作嘅工，我哋深信上帝你係必帶領，你必延續你喺我哋當中所作嘅工作。縱然我哋有時覺得疲乏，我哋覺得難走，但係你俾我哋嘅應許不會停斷。求你繼續嚟到幫助我哋，特別嚟到2026年嘅時候，我哋繼續仰望你，我哋以信心嚟到仰望你。縱然好多嘅事工我哋都睇唔到，我哋點樣去做，但係懇求你嘅聖靈運行喺我哋當中，讓我哋同感一靈，我哋如同一人嘅嚟到去服侍你。天父啊，求你開我哋嘅眼睛，俾我哋睇到我哋點樣可以行喺呢個侍奉嘅路上。若我哋缺少資源嘅時候，上帝啊，求你嘅靈帶領我哋，讓我哋同心嚟到禱告，嚟到仰望你，以致你能夠去供應我哋一切嘅所需。天父啊，我哋特別為到我哋2026年嘅暑假，我哋希望有嘅兒童事工同埋有嘅青少年嘅事工，我哋仰望你。我哋手冇任何嘅嘢，但係上帝一切嘅豐盛都喺你裏邊。我哋嚟到仰望你，就求你俾我哋有呢個信心，我哋嚟到預備一切，我哋嚟到仰望你。天父啊，求你嚟到與我哋同在，喺一步一步嘅帶領當中，讓我哋睇到你嘅恩典。天父啊，亦都將到我哋弟兄姊妹，我哋能夠參與嘅，我哋交喺你嘅手裏邊。求你賜下能力俾我哋，因為我哋知道我哋有嘅一切都係從你而嚟，無論我哋嘅資源、我哋嘅生命、我哋嘅體力，都係從你而嚟，你所保守。就求你嚟到幫助我哋，讓我哋首先將我哋嘅生命嚟到交託喺主你嘅恩手，讓我哋唔會停步，讓我哋繼續嘅往前嚟到走。天父啊，我哋嚟到仰望你，亦都求你讓我哋教牧執事同工，我哋每一個部門，我哋都係同心嚟到去仰望你，讓我哋彼此嘅配搭，讓我哋同弟兄姊妹一齊嚟到去同工走呢條嘅天路。天父啊，我哋乞求你，我哋求你，求你，求你嚟到幫助我哋，讓我哋真係能夠將你交俾我哋嘅使命能夠延伸落去。天父啊，我哋知道你嘅本意就係咁樣。天父啊，求你去恩待我哋，將我哋整個教會嚟到交喺主你嘅恩手。我哋來年可能所遇到嘅一切，我哋交喺你嘅手裏邊，因為你都知道，你知道我哋會遇到啲乜嘢事情，你知道我哋會做啲咩嘅事情。懇求你，懇求你嘅聖靈嚟到充滿我哋，俾我哋明白上帝你係與我哋同走呢條嘅天路，讓我哋唔灰心，讓我哋唔懼怕，讓我哋充滿着盼望嚟到走落去。
感謝你，你俾我哋一年過一年，我哋喺明年裏邊繼續嘅嚟到仰望你。多謝你聽我哋禱告，感恩禱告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阿門。請坐，我介紹講完先，你介紹。好。今日講讀經文係記載喺路加福音第12章35到40節，呢幾節嘅經文讓我哋一同去誦讀。你們腰裏要束上帶，燈也要點着，自己好像僕人等候主人從婚宴的筵席上回來。他來到叩門，就立刻給他開門。主人來了，看見僕人警醒，那僕人就有福了。我實在告訴你們，主人必叫他們坐席，自己束上帶，進前侍候他們。或是2更天來，或是3更天來，看見僕人這樣，那僕人就有福了。家主若知道什麼時候來，就必警醒，不容賊挖掘房屋。這是你們所知道的。你們也要預備，因為你們想不到的時候，人子就來了。我哋今日好高興喺我哋當中有劉嘉賓牧師嚟到去同我哋分享神嘅話語。劉牧師係喺城北華人基督教會退咗休之後呢，而家係一個嘅職場牧師，一方面喺加拿大禱告之家去侍奉，鼓勵基督徒為到加拿大同埋各地嚟到去禱告，同時亦都培訓門徒向鄰舍去外展，組織微型嘅教會。喺1個禮拜之中咧，原來佢好忙㗎，忙啲咩咧？係大家喺1個禮拜裏面會忙啲咩咧？我睇完牧師自己所講嘅介紹，我真係amazing！佢喺每一個禮拜裏邊，佢運用佢嘅時間，神俾佢嘅時間機會，好習慣性咁樣去商場活動或者係一啲戶外嘅活動，去一邊行一邊去祝禱。真係好感恩，感謝主！讓林牧師今日喺我哋當中去分享神嘅話語，我哋將時間交俾林牧師。主耶穌嘅恩典與你哋同在，今日、聽日，直到永遠。阿門。係阿門。我好感恩，亦都多謝貴教會今日邀請我嚟呢一度。其實咧嚟到一間比較傳統佈置嘅禮拜堂咧，我都係應該係第一次嘅，所以我心裏邊咧都唔係幾舒服。究竟應該點企咧？咁啊好感恩大家嘅笑容話俾我知啊！就無論我企得好唔好，你哋都接納我嘅，咁我就非常非常之感恩。咁啊定啲嚟啊！咁頭先咧就提到行魔，令我諗起一件事啦。我呢個行魔嘅牧師應該做啲咩嘢嘅咧？咁我大概係而家唔止1年，而家係2年前咧，我就突然間咧就想起一個咁樣嘅念頭，我信係上帝擺喺我心裏邊。佢話：你咁中意行街？佢話好啊，我同你一齊行。我話咁即係點啊？咁佢話：你一邊行，你一邊去祝福人，咁咪得咯。無論你望到乜嘢都好，你喜歡嘅人又好，唔喜歡嘅人又好，喜歡嘅事又好，唔喜歡嘅事又好，咩都好，你係帶住主耶穌嘅心去祝福。嗱，大家好熟福音書嘅，你有冇睇見耶穌行街嘅時候？突然間見到個人會走埋去咒佢落地獄嘅，冇噶嘛。耶穌咒詛嘅記載咧，真係數人福音書真係，我諗真係冇乜幾多個咒嗰棵樹啦，係嘛？咁而且嗰個係有另外一番意義。咁我哋話跟隨耶穌，我哋日中祝福人，祝福過幾多次咧？日中鬧人，我哋又鬧過幾多次咧？
我唔敢話俾你知啊！我而家我都唔敢再統計自己鬧人鬧幾多次啊！超市排隊排到好長咧，有個人打尖啦，係停紅綠燈嗰陣時有人插隊啦，哎呀，俾人 cut 線啦，行過人哋門口，人哋發覺人哋冇灑鹽啦，幾乎跣到我搭個四腳朝天。嗱，呢啲係好容易焫起我哋嗰個咒詛嗰一把火。我講我自己啊，我唔講大家嚇。我信大家啦嘅修養喺主耶穌嘅裏邊咧，你哋嘅鍛鍊係比我強10萬倍。於是我就起咗一個咁嘅念頭，再去行魔咯咁樣。果然上帝係信實，真係上帝嘅信實極其廣大。今年啊，即係我去行魔嘅時候咧，每當我見到警察嗱，有一輪咧，你哋咪記得咧？有好幾次嗰啲大嘅商場裏邊嘅珠寶店咧，俾人剝玻璃去打劫嘅，係咪？咁有啲弟兄姊妹話：哇，唔好去啦，咁得人驚嘅咁。我話唔係啊，你都要去多啲先啱啊。咁佢做咩啊？幫手捉賊啊？我話唔係，捉賊冇我份，亦都冇你份。你企埋一邊，啲咪一陣搏埋落你嗰度。我話咁點啊？我話你企遠少少。但係你嘅祈禱唔會離遠少少，你嘅祈禱嗰個上帝佢唔會離開我哋遠啲。你向佢祈禱嗰個天上嘅父，佢仍然與你同在，而且唔單止與你同在，佢係喺嗰個場景裏邊佢係喺度嘅。你更加需要喺呢啲場合當中，你為嗰個魔去祝福。於是我就起咗個咁嘅念頭，而且每一次我見到有警察啦，只要佢唔係有其他事做緊或者係忙碌咧，我都係厚住面皮走上去同佢講，我話阿 Sir 早晨，阿 Sir 我可唔可以阻你1分鐘？佢梗係話咩事啊？我唔係報案，我係想多謝你啫。哇！你睇到嗰個樣咧，即刻你報案佢要開工啊？唔係，佢唔係咁懶嘅，真係好勤力嘅佢哋。我話我要多謝你。第二句我就話：我話你知唔知每一日有幾多基督徒係不斷為警隊祈禱？有啲知，多數都唔知，多數都唔會幾信。但係當佢聽見有人話為你祈禱，願你平安，等你嗰句話係點樣啊？平平安安上班去，快快樂樂回家來。我話你哋為廣大嘅民眾站在危險嘅崗位上，我哋更加需要願你平安。我話好多基督徒就係咁樣為你哋祈禱。哇！當堂成個人咧寬容晒。咁有啲咧有 face bump，有啲係握手。總之成個人唔同晒。咁第三咧，如果時間許可咧，我仲點咧？我仲話我可唔可以俾你一個祝福？咁佢有啲係好愕然喎，有啲我望到個樣咧，個名牌咧係啲中東阿拉伯裔嘅，有啲咧係印巴裔嘅。總之唔係西方白人金髮藍眼歐洲基督教背景，唔係嗰啲人。咁我話我祝福，我會奉耶穌嘅名祝福嘅喎。咁佢唔緊要，咁咪祝福，冇人話唔要嘅。咁可能有啲人都會喺度諗緊，有冇用嘅咧？咁樣祝福佢哋真係。你記得路加福音裏邊耶穌點樣講啊？第10章，佢話你哋要逐家逐戶去探訪。願平安歸俾佢哋。如果有人願領受主嘅平安，平安就歸於佢哋。否則，如果佢哋拒絕嘅，唔緊要，翻嚟呢度，唔係翻嚟呢度，係咁樣。所以弟兄姊妹，呢個就係一個行魔牧師嘅少少見證分享。點解我會講到咁遠咧？要翻嚟正題先得啊！咁今日我就諗咗一個題目，呢個題目今年咧，基本成年都喺我心裏邊打轉嘅，
點樣可以邀請弟兄姊妹、勸勉弟兄姊妹警醒，唔好驚醒，唔好嚇醒，唔好瞓到半夜扎醒，唔好成晚瞓唔着，飆冷汗，而係能夠警醒。嗱，警醒並不表示就平平安安乜事都冇，警醒係代表耶穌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吩咐。點解佢喺客西馬尼園自己明知要受苦受難受死嘅時候，仲話要門徒同佢一齊祈禱，仲要吩咐佢哋：你們要警醒，免得陷入迷惑。邊個迷惑佢哋啊？一陣間我哋會講。而家我哋翻嚟我哋嘅正題，警醒唔係驚醒。你唔想驚醒咧，就要學耶穌所講，根據佢嘅吩咐去警醒。咁樣你嘅人生咧，你嘅日子咧，就過得係有能力嘅。咁我第一個標題我話，當別人的惡夢成為我們的惡夢。話今日人哋嘅惡夢點樣會成為我嘅惡夢咧？大概唔會啩。我唔希望啊，主啊，唔好啊，唔好啊，我唔想發惡夢，我想一覺瞓到天光。可以嘅，我哋可以咁樣祈禱。但係實在有太多事，如果大家稍為有留意一下新聞，稍為有同你哋啲鄰舍親戚朋友去講下電話去講下呢，咁你就知道呢度有惡夢，香港有惡夢，周圍都有惡夢，特別係嗰啲打緊仗有戰亂嘅地方。咁你話喂，恐襲啊、戰亂啊、澳洲個 Bondi Beach 嗰啲事，喂，呢個咪嗰啲係人哋嘅事，咩又關我事？你諗下關唔關你事？你諗一諗，我今日我唔指名道姓，但係如果仔細少少睇本地嘅新聞、本地嘅資訊，都已經知道，其實連安省以至加拿大嘅警隊都已經話咗，我哋要提高警惕，免得我哋遭到恐怖襲擊。咁埋身呢個焦慮又點咧？頭先嗰啲可以好遙遠啊！如果我哋住喺一啲偏遠啲嘅郊區，咁應該冇乜事啩？咁可以嘅。但係埋身呢個焦慮又點咧？我哋會諗到社會倫常近年嘅變化啦，社會嘅變化啦，倫常嘅變化咧，即係乜嘢啊？即係性別嘅取向，而家係同以前咧係鬧到天翻地覆噶噃，你有冇發覺啊？即係你揀你嘅代名詞咧，啲細蚊仔揀咧，你係男定係女啊？你係有男有女，或者係忽男忽女嗱？呢一類咁，呢個唔需要我多講。我哋嘅教育政策，如果你有細嘅細蚊仔，我相信你哋嘅細蚊仔都大。但係你哋有細嘅孫，甚至你哋嘅孫可能都有細蚊仔，佢哋嘅一代接一代接一代，你哋願佢哋進入一個點樣嘅世界呢？呢啲係人哋嘅問題。我聽人講過好似咁樣噃咁，我唔希望人哋嘅噩夢、人哋嘅難題成為自己嘅噩夢，成為自己嘅難題。嗱，我真係第一手係認識有弟兄姊妹係面對同埋經歷緊咁樣嘅噩夢。佢走嚟問我：咁點啊？我祈禱咯，祈禱咯。法例已經唔准許我哋公然去攔阻或者係勸嗰啲要改變性別嘅人，你知道有條咁嘅法例嗎？唔可以，牧師都冇符。咁走嚟問我祈禱咯，咁以致引起我今年我就落咗我自己落咗個決心，但係亦都喺上帝面前求證。佢話你有機會你就講，有機會你就勸，特別係勸嗰啲弟兄，
姊妹，我見到你哋有微笑點頭，你就要勸啲弟兄，勸啲弟兄做乜嘢？勸啲弟兄去祝福佢哋嘅家庭，祝福佢哋嘅兒女，因為佢哋俾兒女嘅祝福，可能係最有力，亦係唯一嘅屏障。乜嘢屏障啊？就係保護啲兒女，免佢哋受黑勢力、惡勢力呢啲扭曲思想嘅影響。返到學校教乜嘢？你根本無權過問。咁你可以點？你可以咁嘅，你今後都放佢喺基督教嘅學校裏邊讀書，咁咪得咯。咁但係讀完中學、讀大學、讀完大學、讀博士，全部喺基督教嘅氛圍裏邊長大，佢始終有一日要行出呢一個泡泡，呢個泡泡，到時點呢？到時你會感到失控。我呢啲係我唔指名道姓，我唔可能指名道姓，但係根據真人真事佢哋嘅分享經歷，有陣時係好多時係帶住眼淚嘅經歷咁樣同我講。弟兄姊妹，唔好意思，今日年終感恩，特別同阿 Pastor Ted 講一聲。年終感恩嘅主日，最後一個主日應該係講啲開心快樂嘅事，但係我心裏邊呢一嚿石實在係擲咗喺度好耐。我唔希望揾嚿石掟你哋，我係希望大家警醒，能夠歡歡喜喜嘅迎接2026年，歡歡喜喜有能力嘅去迎接2026年同埋今後嘅每一日，因為知道上帝確實與你哋同在，你哋係有一個咁樣嘅責任，有一個咁嘅使命，帶住祝福周圍去。我估計啦，可能有啲機會行摩嗰陣時撞到呢度有啲弟兄姊妹嘅。如果我唔認得你，麻煩你入一入手埋嚟，我請你飲咖啡。真㗎，唔係講笑㗎。咁究竟我哋係做一個放眼世界、放眼社會，係走出教會四埲牆嘅一個基督徒，抑或係一個仍然係充滿憂慮、唔想有噩夢，於是就將自己封閉起嚟嘅門徒呢？主耶穌吩咐我哋嘅就係做一個有膽周圍去嘅門徒，有膽面對黑暗、面對混亂、面對危險嘅基督徒。你睇完福音書，再睇使徒行傳，再睇保羅嘅書信，一路講落去，歷代嘅使徒，再睇教會歷史，你睇到嘅都係一啲放膽豁出去、衝出去祝福社群嘅基督徒。你係睇唔到嗰啲憂慮成日躲藏喺一角嘅基督徒。路加福音12章呢，今日我只係揀咗中間一小段，因為冇可能成章聖經咁樣走去講嘅。大家如果手裏邊有聖經嘅，你可以攞出嚟打開，或者係揾手機嗰度稍微跟住一下。呢一個由35至40節呢一小段呢，我選出佢係因為係耶穌直接嘅一個吩咐，就係吩咐人點樣呢？你哋要做好準備，腰裏要束上帶啊！我諗到好耐，我諗應該點樣講翻出嚟呢？因為第一，我哋而家唔用腰帶，我哋用皮帶；第二，分分鐘皮帶都唔用，因為今日嗰啲褲咧已經嗰個結構係好穩陣嘅，已經係再唔係揾條吊帶。咁即係咩呢？但係舊時啲人係唔着褲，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咁着褲，或者係睇黃飛鴻嘅時候咧，平時嘅長衫係咪？佢咁就係要喐手咧，成肩一埋嚟咧，一下咁就壓起咗啦。你呢度有人即係有高手嘅咧，你哋一陣出嚟示範一下，一壓起咁。或者我阿爸，我醒起我阿爸細嗰陣時咧，成日教我，佢話嗱，咩都唔使驚，入起衫袖，
俾心機做，即係廿尾三袖。即係如果你長呢個三袖咧，咁咪搞到亂晒龍，嗰啲點洗碗啫？但係你一洗碗咧就咁呢個動作即係咩？即係你要有準備啊！有準備啊！你成籮碗擺咗喺度，你要洗嘅時候，你識唔識洗啊？同埋你有冇諗過要預備洗碗㗎？咁而家有洗碗機嘅，但係當然耶穌就唔係淨係呢個意思。佢話你們要束上腰帶，或者腰要束上帶，燈也要點着，自己好像僕人等候主人從婚姻的宴席上回來。他來到叩門，就立刻給他開門，即係要有準備。當然啦，有啲弟兄姊妹就話：耶穌係喺呢度講緊佢將來再嚟嘅時候，你哋要有咁嘅準備。我話係冇錯，啱，絕對係。但係你有冇察覺咧？好多弟兄姊妹講就咁樣講。或者係上主日學咧，講到末世論嗰陣時咧，哇！但以理書啊、以西結書啊、啟示錄啊，即係講到呢一啲段落嘅時候咧，哇！嗰啲講座啊爆晒棚嘅。聽完之後咧，查經嗰個討論咧係眉飛色舞，講到好精彩。咁但係如果我哋當末世或者係耶穌預表佢回來嘅時候嘅教導，如果當係好唔好聽啊？講得好唔好啊？有咩新意啊？應該係點咧？咁佢話唔知幾時喎，咁咪即係點啊？咁即係隨時有準備咯。咁如果係就咁聽當做一堂課，一個學科，你甚至你走去神學院嗰度讀書，可以報呢一課，好多課添，嚟晒呢一度。咁但係影唔影響我哋每一日點樣做人呢？如果對我哋每一日做人係完全冇影響嘅，聽完嘅就擺翻低，下個主日學我哋再攞出嚟討論，甚至係做埋一大堆功課，翻去分享交換意見。但係對我嘅日常生活係完全冇影響嘅，咁就冇意思。耶穌喺呢度講唔係啊，你哋要準備㗎。明一間佢翻到嚟咧，唔見咧你大件事啦，見到你瞌眼瞓嘅都唔掂，所以佢就講到呢個主人來了，看見僕人警醒。警醒喺呢度嘅意思係咩咧？冇瞌眼瞓。咁好多時咧，我而家睇電視啊。都而家唔睇電視，而家睇 YouTube 嘅，而家係或者係睇Netflix 啊，即係呢一類嘅視頻啊。我師傅成日都話：你嘅電視、你嘅 YouTube 咧，嗰個係你個 nanny。佢話人哋瞓唔着咧，就揾人暗佢瞓。你呢一開咗5分鐘咧，你就唔知去咗邊㗎啦。我唔係好警醒嘅啦，5分鐘我就都暈咗啦。咁樣唔係一個好嘅僕人。咁我呢個係我用自己嚟做比喻。耶穌嚟嘅時候，佢唔希望見到我哋瞓着咗，或者係瞌緊眼瞓，唔希望我哋毫無預備。但係佢呢度講耶穌係就先禮後兵，佢真係好好嘅。佢話如果佢見到你係已經預備好晒。嚟啦！我幫你開門，你入嚟啦！斟杯茶俾你，攞對拖鞋俾你，即係種種嘅預備好嘅。咁佢就會稱讚你真係一個忠心嘅僕人。咁但係講嘅唔單止係話等耶穌翻嚟。如果我哋嘅人生目標坐喺度，淨係等耶穌翻嚟。到時我哋就迎接佢，呢個係冇意思嘅。你係等佢未翻嚟，到而家或者係從而家到主再來嗰一刻，
喺期間唔知係仲有一日、一個月、一年、10年、100年，唔知幾耐，唔知。就係唔單止係個心裏邊喺度等候佢，而且嗰個人，我每一日嘅行為，我每一日嘅行動，每一日嘅思維，每一日所講嘅，每一日點樣去對人，係要有一個明顯嘅影響。我有對我明顯要有改變，咁然之後先至得，否則係冇意思。好啦，咁。如果用我哋呢個話嚟講，乜嘢叫警醒咧？我諗咗一輪，諗咗好耐，其實就係唔好 hea 做人。有啲弟兄姊妹明唔明我講咩啊？即係 hea，即係 hea 住是但啦，唉，唔緊要啦，幾廿歲退休啦。我幾年前我退休嗰陣時咧，好坦白講，我都係咁諗嘅。我退休。第一唔使返工，第二禮拜日唔使企喺禮拜堂門口嗰度同人握手。我話我照樣同人握手。我話我唔係企喺門口嗰度，我唔使開會。唉，我可以自由自在，可以去下旅行，去下呢。我中意探邊個就邊個。主耶穌話嘅警醒，佢唔係叫你咁樣 hea 住去做人，你係要有目標嘅。你個目標唔一定係話要去讀多2個學位，唔一定話係要去長宣、短宣、中宣乜嘢宣，唔係一定咁樣嘅目標，而係你每一日你要有個目標，你係清清楚楚嘅。同埋更重要嘅，你就係你知唔知你有一個主宰嘅？你知唔知你有個主嘅？你心裏面仲有冇耶穌嘅？你做乜嘢？你有冇問過佢噶？你有冇問過佢啊？嗱，咁我唔敢代表大家講，我代表我自己講。有陣時我真係顧住玩。幾年前咧，我就 book 佢張機票去日本玩，鬆毛鬆翼，點知出發之前3個月咧，就發覺血管塞咗，咁咪要去通波仔啊！咁啊通波仔都係感恩，通完波仔我以為冇事啦，照去啦咁樣。點知師母話：你去邊度？你唔去得噶噃，你啱通完波仔，你點去啊？咁拉尾有一個長輩，主內嘅長輩，其實係我個導師，我個牧師，佢哋話你唔應該去。唉，咁我心諗，即係成個好似嗰啲漏咗氣嘅波咁，都冇晒氣。咁拉尾諗落又係嘅，咁你都冇問過，咁我以後我都真係醒醒定定。警醒唔單止係話唔好 hea， 唔好亂嚟，樣要問過耶穌，而且你係要有準備。準備乜嘢啊？唔係淨係準備迎接主耶穌，係要準備有一個服務嘅準備。嗱，聽清楚啊！我唔係話喺禮拜堂裏邊服侍嘅準備，呢個係緊要，呢個係其中一部分。但係更重要嘅，耶穌所講嘅警醒嗰一種準備。你係有準備去輔助、幫助、恩待你嘅隔離鄰舍。而家出去撒鹽，我想得過呢度弟兄姊妹咧，你有好多仍然係好用心，自己出去，就算唔係去鏟雪都好啊。撒鹽你點都會自己去撒下嘅。隔離嗰個如果未灑得切，你見到係有冰喺度，你會唔會幫佢灑埋呢？咁你話哎呀好濕碎啫呢啲，你唔好理，濕碎嘅都係一種服侍，都係一種服務。如果你係服務業，或者係你曾經做過服務業嘅，你行過見到個客嗰個茶壺掀起咗個蓋擺咗喺度，咁你會唔會當睇唔到啊？你唔會噶嘛，因為嗰個係你嘅工作一部分，咪攞去同佢沖水咯。嗰隻杯冇水冇茶，咁你會問同你加啲水加啲茶好唔好啊？你會咁樣問，呢個好自然
噶嘛。咁我哋嘅回應就係常常有呢一種預備嘅心態，見到鄰舍人哋落車攞住好多嘢，咁你幫人哋攞啲咯。我就而家咧攞得多就唔得啦，我都要揾人幫我攞。一袋18公斤嘅鹽咧，我攞唔起，你攞得起，但係我抬唔起。隔離屋嗰個人幫我咯，開頭唔好意思㗎，咁但係啱尾諗通咗，唔係啊，咁我去服務人，人哋都可以幫我嘅啫。而家好厚面皮嘅，而家係會請人幫手。對唔住，我拎唔起啦，可唔可以幫我2個人抬？我要倒落個桶嗰度，係好實際、好具體嘅。你們要有咁樣嘅預備，捲起衫袖，警醒唔係話碌大對眼望住個天嗰個警醒，而係擘大眼望下我隔離左右弟兄姊妹，唔單止係弟兄姊妹，仲要隔離屋我嘅鄰舍。呢個就係我哋嘅警醒。咁信耶穌嘅人究竟可以點樣警醒呢？即係具體啲，即係我有幾點同大家分享少少嘅就係：第一，我哋要知道個社會發生緊咩事，個世界發生緊咩事。咁你哋可能話：我梗係知啦，點會唔知啫？但係知多啲得唔得？我最近咧試過做一個稍為輕省啲嘅調查，咁問啲弟兄姊妹，我話你知唔知而家國會發生緊咩事啊？有好多都話我唔係幾知啊，我唔係幾想理呢啲政治嘅嘢。我話呢個唔係政治嘅問題，我話好多時係會馬上就係燒到埋身，壓到你嘅教會，壓到你嘅禮拜堂。我話係咩咁？我舉一個例，有一條法案，即係法案咧，即係呢個政府提出嘅，即係而家嘅執政自由黨咧，佢哋提出嘅呢項立法，就一個提案嚟嘅，就未成為法律，但係就喺嗰個立法嘅過程，有一條法案叫做 C9、C9。咁有啲我聽到有啲人點頭，大概你知道係咩事？呢個好簡單咁樣講嗱，唔複雜去講。好簡單咁樣講就係，佢裏邊其中有一啲條文係針對我哋所講嘅言語或者係嘅立場，包括不同宗教嗱，唔係淨係基督教嘅，我哋即係按照信仰典籍，包括聖經，我哋所講嘅道理，佢話有一啲部分你哋可能會成為仇視嘅言論，即係所謂 hate speech。咁即係舉個例啊，《羅馬書》1章26至27節，嗱呢個我唔講嗰句，我都講埋出嚟啦，我豁出嚟。不過而家呢個未成為法例，所以咧我喺呢度講，大概都仲係穩陣啲。咁你哋亦都唔會有金手指出現。你知咩叫金手指嘛？即係哎呀，點解劉牧師咁粗俗嘅講嘢？真係唔好意思，真係我真係習慣咗有時。羅馬書1章26至27節，我嗱嗱聲我讀一次俾你聽下。因此，神任憑他們放縱到可羞恥的情慾。他們的女人把順性的用處變為逆性的用處，男人也是如此，棄了女人順性的欲處，欲火攻心，彼此貪戀。男和男行可羞恥的事，就在自己身上受這妄為當得的報應。羅馬書1章26至27節。你幾時上過主日學讀羅馬書㗎？大部分人都讀過啦，未必係而家。有冇人講道講過呢一段聖經啊？當然有啦，好多牧者牧長都大聲疾呼。
咁但係有一日，如果剛才我提嘅呢個法案係得到通過嘅話，牧師講呢度嘅道理，甚至查經嗰陣時查呢一段道理，可以俾人用作仇視同性戀嘅言論，咁呢就一身蟻，咁呢就會遭到檢控。即係如果呢個 C9 法案通過的話，嗱，呢個我就好簡單講，舉咗一個例。你知唔知而家係發生緊一啲咁樣嘅事？咁我哋點樣抗衡啊？咁有簽名運動，我都有簽名，有參加。會唔會有人上去 Ottawa 嗰度抗議靜坐呢？而家冰天雪地，大概唔會有啦。但係遲啲會唔會有呢？我唔知道。但係我未必會去參與呢一類。會唔會有人祈禱啊？大把。而家好多祈禱嘅網絡，日夜忠心嘅就係祈禱，為呢一啲事，為呢個法案不能通過，同埋為其他嘅事去祈禱。我哋平時話我信祈禱係有能力嘅，我信上帝係聽禱告嘅。呢一個就係時候，唔係淨係講話信，而係以行動去實踐。我信祈禱啊嘛，咁我就要祈禱。我信祈禱啊嘛，我唔單止一個人祈禱，我仲同弟兄姊妹一齊祈禱。而且唔係淨係星期三晚嚟有一張祈禱事項咁樣嘅祈禱，而係不斷嘅去紀念呢一啲事，去付諸實行。呢個第一嘅反應警醒。第二，我哋要鍛鍊我哋嘅屬靈觸覺啊！所謂屬靈觸覺係咩？我哋要睇下上帝而家喺度做緊啲乜嘢，佢諗緊啲乜嘢。咁呢個有陣時唔係咁容易。咁或者我哋都需要自己去喺上帝嘅面前更新一下。天父啊，你俾我重新可以聽見你嘅聲音，重新可以領受你俾我嘅感動。唔單止係查經嗰陣時，而係容許經文係時常攪動我嘅內心，令到我唔安樂，令到我有憐憫恩慈嘅觸覺。屬靈嘅中國仲會話俾我哋知，有好多事背後其實嗰個仇敵、嗰個仇人、嗰個對頭唔係我哋嘅隔離鄰舍。隔離嗰個人，嗰隻狗成日走過我嘅前院嗰度，喺度大小二便，咁我哋好嬲，同佢理論。咁但係有陣時諗深一層，嗰隻畜生冇罪嘅，畜生係唔知噶嘛。咁嗰個人係咪特登咧？我信得過好多時都唔係特登，但係要挑撥起你同你嘅鄰舍嘅爭端，搞到口黑面黑。係咪？早晨都唔講噶啦，已經係。呢個背後嘅意義係咩呢？你要小心。我唔係話放隻狗過嚟大小二便，呢個係撒旦嘅工作。我唔係咁嘅意思。唔係咁樣嘅扭曲，而係你係要小心去分辨一下。我同人嗌交，有個親戚朋友無啦啦走過嚟，同我大吵大鬧。或者喺小組裏邊有陣時因為查經而反晒面，你有冇見過人因為查經而反面嘅？我見過。唔好話查經啊，有陣時我講得直啲，禮拜堂甚至執事會都可以突然間反面，唔知乜嘢事。咁當然就唔會係神嘅旨意啊！神嘅旨意係叫你哋和啊嘛，和睦共處啊！咁係邊個嘅旨意啊？即係大家你哋去諗深一層。咁好多時，當我哋咁樣去諗嘅時候，我哋就有空間容許主耶穌嘅聖靈對我哋講話。你睇下，原來我哋係要咁樣平靜落嚟，警醒。
認清自己嘅弱點，我有啲咩死穴，我有啲咩盲點。哇！劉牧師嘅死穴有好多，今日唔可以同你哋講晒。我嘅死穴咧就係睇電視嗰陣時好容易瞓着覺。咁跟住咧就睇到啲咩出嚟，即係烏哩單刀。呢個係我其中一個死穴。咁你知道死穴，如果識兩下功夫嘅，你哋就會知喎。咁你保護佢得㗎。明明呢一度係死穴㗎，咁你睇下點樣要護住啊嘛。你識得避重就輕。耶穌就係咁講啦，你哋總要警醒禱告。呢個喺馬太福音26章，喺客西馬尼園嗰度，佢發現啲門徒瞌眼瞓。耶穌明明話你哋同我一齊警醒祈禱啦，咁點知真係頂唔順咧，5分鐘就瞓着。咁耶穌翻嚟話：你哋要警醒禱告。點解啊？唔係唔俾你哋瞓啊！唔係唔俾你去放假遊船河，唔係唔俾你去食嘢飲茶行摩，唔係唔俾你去，而係你要警醒啊！你要知道你行緊入去一個咩地方，遊船河遊到去邊度，旅行去到邊啲地方，旅行去到邊啲地方，你係要入廟嘅時候，嗰個廟唔係立亂入去嘅。有陣時呢啲地方，人哋走去個四面佛廟嗰度影晒相。有陣你心裏邊你就會有警惕，你唔好入去，你喺門口等，因為今日你唔應該入去。你有冇試過咁樣？警醒唔係人去我去嗰種嘅保護，呢個係上帝保護我哋嘅。警醒係代表我哋係有責任啊，唔係自己好好地咁啊算，係有責任要去守望。而係為人哋守望。嗱，有陣時咧講出嚟咧就會俾人笑嘅。你係咁啫，我唔係啊，我唔驚啊。但係唔好怕尷尬，警醒，一切就係由祈禱開始。你要警醒禱告。保羅咧就係重複又重複又重複咁樣講。以弗所書6章18節講完全套軍裝，好多弟兄姊妹都識背嗰段經文。但係嚟到6章18節，靠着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要在此警醒不倦，為眾聖徒祈求。弟兄姊妹，為眾聖徒祈求，而且要超越嗰張代禱事項上邊嘅人名。咁你話哇喂，咁唔得喎，咁淨係禮拜3晚都即係半個鐘頭唔夠嘅喎，係唔夠啊！咁同埋咁多人，我邊度記得咁多啫？唔使驚，上帝會提醒你。即係我行魔嘅練習咧，就係帶俾我呢一個領受。就當我哋行嘅時候咧，如果你心裏邊你一路帶住祝福咁樣去行。好多時你會諗起唔同嘅人名，有陣時你直情會撞到嗰個人添，唔係講笑，即係你見到行下佢就喺你面前出現。咁如果出現嘅時候，你咪當面祝福佢咯，為佢祈禱咯。如果冇出現嘅，咁你可以過後俾個電話，俾個 message 佢，問候下佢嘅啫。但係為眾聖徒祈求，就係由咩警醒祈禱開始。咁或者在座我唔知有冇邊位咧未係基督徒。咁你或者會問：咁我唔係基督徒啊？咁警咩醒啫？唔使理啦。咁但係我又唔想有噩夢啊，我又唔想有驚嚇啊，我又唔想嚇醒啊。咁點啊？好簡單啫，你可以同基督徒一樣警醒禱告。耶穌冇話你一定要做咗基督徒之後，你祈禱佢先至理你。我哋嘅上帝係充滿恩典。你喺呢一刻，如果你係唔認識耶穌，或者係好耐冇同佢對話，好耐冇同佢溝通嘅，你話唉唔得啦，我今日真係要重新嚟過。好容易啫，主耶穌，我聽到，我醒覺。我唔想再瞌眼瞓，我唔想再嚇醒，
我唔想喺你翻嚟嗰一日，你企喺我面前，我就驚到面青唇白。我要我見到你嗰陣時係歡歡喜喜嘅，係歡歡喜，而且係抬起頭望住你，唔係耷低個頭，好唔好意思10年未企過肚，我唔係幾知。唔係，我要我見到你嗰陣時係可以抬起頭。我哋就係由今日抬起頭，行摩嘅時候抬起頭。我嘅教練而家話俾我知，你老人家啦，70幾啦而家，我唔係你啊，佢話你行嘅時候你要抬起頭，嗰條頸咧俾佢咁樣直住，咁而且挺起胸膛，我哋要習慣咁樣行，唔係淨係數格仔，而係望前邊咁樣行。感謝神，我慢慢就學。唔做一個寒背嘅人，弟兄姊妹唔好嚇醒，要警醒。等耶穌真係喺你面前出現嗰陣時候咧，你係歡歡喜喜嘅。主耶穌，我冇瞓到，我一直等緊你，唔好要佢叫你起身。我哋一齊祈禱。阿爸天父，人講嘅話，我講嘅話，極之有限。但係聖經裏面所記載嘅一字一句，就係我哋嘅動力。所以今日無論我哋呢度弟兄姊妹，我哋每一個人嘅光景係點樣都好，我願你自己鼓勵佢哋，鼓勵每一個人抬起頭望清呢個世界，警醒，帶住能力，帶住把握，帶住嗰種奇妙嘅信，因為知道原來每行一步路你就喺我哋隔離。亦引導我哋同你不斷溝通，亦都係不斷祈禱。願你賜恩典俾我哋呢度每一個人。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弟兄姊妹，不如我哋咧一齊嚟到去讀以弗所書6章18節呢一節嘅經文，好唔好啊？讓我哋咧嚟到去好好嘅去記住耶穌基督嘅吩咐。以弗所書6章18節，靠着聖靈，隨時多方禱告祈求，並要在此警醒不斷，為眾聖徒祈求。嗱，咁唔好淨係讀咗就算咯喎，呢個就係我哋今後嘅一個嘅學習，讓我哋常常去記得耶穌基督對我哋嘅鼓勵，就係叫我哋去警醒，等候佢再一次翻嚟。喺呢個警醒嘅過程裏邊，弟兄姊妹請聽，喺呢個警醒嘅過程裏邊，我哋要常常記得，縱然呢個世界幾咁關難，幾咁有攻擊，但係耶穌基督永遠係我哋嘅堅固保障。上主是我堅固保障，永不動搖之保障。上主是我隨時幫助，是我斷崖不可防。歷代受的心擔。他
大能者在我一方，他是上主所選下。若你問他是誰，基督元帥，有情全能主宰，世世代代不改。他自從成地走後，曾世代從沒過閉幕，恐嚇要將我毀滅。我們不怕，因有神賜，靠主真理必救治。幽暗之雲垂漫，我們也不心驚，恐怖我們能忍，因他永遠你地，主顯一出即到地。耶穌基督是我的堅固保障，耶穌基督是我的堅固保障。主必那無邊無量，願勝世上中不可。我們領受聖的恩典，因主時常在我旁，親切火彩可惜，燃燒浮生可鎖，身體中的殺害，真理已必停步。上主國度永久長，上主永度永久長，上主永度永久長。耶穌基督是我的堅固保障，耶穌基督是我的堅固保障。我哋請龍師為我哋祝福。我哋領受上帝嘅恩福。我哋在天上嘅父，佢嘅慈愛永遠包圍你哋。我哋主耶穌嘅恩永遠與你哋同在。我哋嘅聖靈，佢嘅保護同感動，亦日日包圍你哋。無論喺禮拜堂裏邊，或者禮拜堂外邊，無論係黑暗或者光明，安全抑或係危險嘅環境，一模一樣，直到永遠同你哋一齊。願你哋嘅光，好似主耶穌所講嘅，係照在人前，叫人哋見到你哋在地上嘅善行，歸榮耀俾天上嘅父。阿門。清楚，係咪清楚？阿門。讚美一生，萬福賜予天下生命都當頌言，天上萬軍也讚主名，同心讚美父子聖靈。阿門。
好多謝林牧師喺當中正道，讓我哋真係能夠喺生命裏邊嚟到警醒。我識林牧師20幾年，你哋有冇聽過劉家傑啊？聽過啦嘛，就係劉家彬牧師嘅大哥，所以你應該都熟佢哋噶，聽過名。咁樣咁咧，我哋喺10月31日晚上嘅8點鐘咧，有一個嘅年終嘅分享祈禱會，係歡迎弟兄姊妹參加，亦都盼望弟兄姊妹嚟到參加。即係喺當中咧，我哋嚟到數算神嘅恩典，我哋去一齊嚟到祈禱。我哋仍然有未完嘅我哋繼續嚟到去仰望神，所以好盼望弟兄姊妹嚟到參加呢個聚會。咁咧，同埋我哋弟兄姊妹嘅會籍咧，要喺10月31日嘅時候就截止㗎啦。如果你喺網上嚟到去已經登記咗咧，冇問題。如果你係會員，你仲未登記咧，你同我哋聯絡。咁因為如果你唔登記咧，你出年你就會暫停咗個會籍，應該係咁就投票咧就冇行㗎啦。所以盼望你都留意呢個事情。呢個係我哋明年嘅主題。同心前行，多走一步。呢個係希望係上帝俾我哋一個嘅提醒。不單係警醒，即係能夠去多走一步。唔好覺得我哋人生已經走咗咁遠啦。都係我哋退休嘅時間啦。或者我哋去享受嘅時間啦。其實去多走一步呢，我哋聽過一句成語未啊？山窮水盡回無路，你唔走呢步呢，你睇唔到個又一村。所以為咗呢個事情嚟到祈禱，求神嚟到帶領。喺度都特別為到因為我過去嗰10幾日呢，就去咗埃及同埋約旦。你話傳道唔見嘅我因為去咗度有短宣嘅事工，代嗰度嘅教會弟兄姊妹同埋宣教士嚟到問候，眾弟兄姊妹，佢哋都感謝弟兄姊妹，即係可以讓傳道可以去到當中嚟到去同佢一齊嚟到去參與宣教嘅工作，咁亦都多謝弟兄姊妹嚟到去支持，所以繼續為到唔同嘅宣教事工嚟到禱告，遠嘅我哋可以為到好多唔同嘅地方。近嘅可以為到我哋本土我哋嘅事工，我哋嘅喺 Mouthfield 呢個地方，喺 Markham 呢個地方，我深信咧，上帝係真係俾我哋去仍然有未完嘅工作，盼望我哋真係能夠去多走一步。咁嚟緊係週3啦，我頭先講過啦，係我哋年終嘅禱告會。咁另外咧喺如果你係預備咗奉獻呢，咁我哋喺外邊呢有一個奉獻箱，你可以擺喺當中。或者你喺網上嘅自動轉賬亦都可以嘅。我哋有冇其他嘅？冇啦嘛。咁我哋呢休息一陣，我諗35分，有15分鐘嘅休息。咁我哋有主日學，咁我哋默禱之後就喺度等候，或者喺下邊休息一陣。